萬分歡迎大家今日嚟到 Instacar HK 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今日咧又有一個 event coverage，就係老爺車會個 morning drive。大家餓咗咁耐之後，因為之前疫情嘅關係咧，而家開始可以做翻4人台咧，我哋個會就可以出翻嚟有一個每台4人嘅早餐。咁今日出嚟，所以咧就好多車，因為嗰個天氣又好，跟住又個個都好耐冇揸過佢哋啲外居，咁咧。咁我哋而家呢個就係自己一個 meeting point 先，咁淨係個 meeting point 都未去到個 actual location 啦，已經好多靚、好多正嘅車。今日嘅 theme 咧就意大利車多，加埋呢個美國、英國同德國嘅老爺車。咁咧我哋會喺度聚集咗先，跟住我哋稍後就會直飛入去呢個機場 Air Marriott 酒店呢個 Sky City。咁去到咧，我哋就會再影一影俾大家睇有乜嘢其他靚車。陣間見。咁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到呢個機場 Marriott Sky City 啦。咁一路揸入嚟咧，嗰個 traffic 都好好，天氣都好暢順。咁如我哋所料咧，嚟到咧亦都係超多靚車嘅。咁所以我同大家做一個 walk around。咁呢度咧就有一架係 Retro Mod 嘅911 Porsche， 就係英國牌子 Theon 改嘅。咁就係用一個964 base 嚟做嘅一架 retro mod， 咁啊同我哋上次講嗰架 Kaga 嗰啲都係相同呢啲咁嘅 project 嚟。咁啊車主啊啱啱開咗個引擎嚟，睇下我哋不如睇睇個引擎有咩唔同咯。咁啊闊 fender 啦，retro 嘅 foot look 啦，因為 engine 基本上全新嘅。咁啊，亦都之前講過美國車喺我哋啲 morning drive 咧係好 popular 嘅。咁好特別嘅美國車我哋都唔少，包括呢架右軚版嘅 Plymouth Prowler， 冇搶眼，香港應該都係得一架啫，黃色。咁呢度有架1958年嘅 C1 Corvette 啦，即係第一代嘅 Corvette， 亦都係右軚出咗牌嘅，所以亦都係非常之罕見。咁啊，後面有 Alfa Romeo 啦。Jaguar E-Type 啦，呢個 XKR 大家見過。咁依架我想同大家睇睇嘅就係一架 Lancia 嘅 Fulvia Sport 1.6。咁依架 Lancia 係 actually 一架同 Zagato 去 design， 咁係非常之少喺香港，我估都係得幾架。我見過另外一架，因為大部分咧佢哋啲 rust problem 好勁嘅，咁所以仲有得 keep 住喺度行緊嘅係買少見少。呢架係我哋個 ex-chairman 嘅 Maserati Indy 啦，咁大家我哋其他 video 都會見過㗎啦。呢架有架早期嘅法拉利308，就係行 carburetor 嘅。咁啊，同埋我自己嗰架328啦，當然大家都會熟悉啦。咁啊，
Mercury Cougar 頭先見過呢架，亦都係我哋成日會出嚟嘅 member。咁係一個好靚嘅 Rolls-Royce Corniche。咁呢架就係架大家我哋上次嘅 video 同埋喺 Petrolicious 嘅 video 都一定會見過嘅 Kager Retro Mod Porsche 911 Joker， 就係用個993嘅底去做。咁啊馬莎 MC Victory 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次次我哋有 event 咧，保時捷都係一個非常之 popular 嘅。咁今日我哋都有唔少嘅保時捷，包括呢架356啦、964啦。後面有架 Targa 啦，同埋亦都有架G Series 嘅911 Speedster 喺個尾度。咁希望大家 enjoy 呢個老爺車會 Morning Drive 嘅 event coverage 啦。如果你 enjoy 嘅咧，麻煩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我哋嚟緊會有再多啲嘅 video 同大家分享嘅。Thank you。